有陣時咧，我哋都想將自己即係嘅文件咧做得好一啲，即係個樣咧靚一啲啦，吸引一啲啦。咁但係未必有錢買啲 PageMaker 嗰類咁嘅軟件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咧 Microsoft Word 咧已經係有一啲嘅功能咧，俾我哋即係排靚少少，做得好一啲咁樣。譬如話做得似一個報紙啊，一份 newsletter 啊咁樣樣嘅。咁咧希望即係嚟緊即係試下做幾期啦。即係教大家點樣去用佢裏邊嘅功能咧，去製造一個即係似報紙或者 newsletter 嘅版面，令到大家即係做出嚟嘅嘢咧比較吸引啲。譬如做啲傳單啊，譬如話交啲嘢俾老細嘅時候咧，即係更加美觀一啲啦，吸引一啲啦。咁咧今次第一 part 咧介紹嘅就係用 column 分 column。咁咧因為好多時報紙啊或者啲 newsletter 啲嘢咧都會分開唔同嘅 column 嘅。分 column 好容易嘅啫，拉低格式呢度有欄呢度啦，就係 column 咁解。咁咧我哋可以揀幾個 column 都得嘅。咁右下角呢度有個 preview 啦。咁揀幾個 column 就冇4個 column 啊嘛，唔緊要，我哋自己加咯，幾個 column 都得。咁但係通常啦，打一直我哋就唔會太多 column 嘅，太多 column 咧太窄，亦都 present 唔到啲 information。譬如2個咁啦，一揀咗就係咁噶啦。但係咁好似都唔係夠靚咁喎。通常咧，我哋就係只係內文分 column 嘅啫，頂頭嘅 headline 唔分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可以其實將佢揀咗要分 column 嘅部分，譬如我淨係分內文嘅，我就揀咗內文啦。跟住咧揀完之後咧就 column 啦。咁我哋同時可以加條分隔線喺中間，叫做裝飾下咁啦。嗱，呢度大家留意呢一度一陣間剔咗分隔線之後咧，呢度加多咗條線喺度嘅。我哋 apply 落去嘅時候咧就會點咧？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呢度分咗 column， 即係呢一部分就分咗 column。上邊 headline 呢度咧其實冇分 column 嘅。大家咧做任何嘢咧就唔影響下低喎。譬如我哋改下格式啦，咁樣 OK 嘅。嗱，今次就講分 column 先，下次咧就講下其他嘅排版嘅喺 Word 裏邊排版嘅技巧。咁咧希望咧即係大家做出嚟嗰個嘅文件嘅時候咧就更加即係吸引。